Yo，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第一次拍一條開聲嘅片，試完咧就係最近買呢件新玩具翻嚟，就係 Insen 360嘅 Go Ultra 啦。平時見人哋拍 vlog 咧就拍得好過癮啦，我自己咧就好少可玩嘅。咁依家有咗呢件新玩具入手，希望之後咧就多啲機會拍啦。嗱，我買嘅呢個咧就係最 basic 嘅嗰個入門套裝，我哋先嚟個開箱先啦。佢裏邊咧就有個相機嘅本體啦，跟住咧就有支自拍棍加腳架，跟住有個 mounting，然後咧就係有個可以360度轉嘅腳架連吸盤。嗱，我哋打開部相機睇下先，佢個機身咧就真係好細部啦。仲細過我手掌心。個紙盒有啲難拆開啊。佢裏邊咧有個磁吸，係 for 你貼喺件衫上邊用嘅。仲有嘅 action port， 平時咧就係將個機制咧就吸喺呢個 action port 上邊用，咁佢咧就可以做個 main control， 同埋可以俾佢多啲電用啦。當你吸咗部機上去之後咧，你就唔怕佢拍下片會跌出嚟，因為其實佢 action port 上邊咧係有個 locking 嘅，你要撳實個掣先可以將佢部機掹翻出嚟。佢個 touch mon 係可以反 mon 嘅，咁啊方便啲人可以 selfie 自拍啦。開咗機之後咧，你就先用 Bluetooth 將你個相機同埋個手機 app connect 埋一齊。啱啱開機嗰陣咧，佢個手機 app 咧就要 update 一大輪時間先可以俾你用嘅。咁啊呢段時間啊，飲杯茶慢慢等下先啦。終於開到 app 啦，呢個咧就係喺 app 上邊見到個鏡頭嘅畫面，係有少少延遲嘅，不過咧都可以接受啦。嗱，如果拆個機仔出嚟用咧，就係咁樣啦。佢可以校唔同嘅解像度同埋 FPS。當然咧，你解像度越高或者 FPS 越高咧，咁佢個耗電亦都越多啦。另外有一個幾特別嘅功能嘅，就係當你咧小角度嘅左右搖擺咧，其實佢個鏡頭咧都一樣可以維持到一個水平嘅拍攝嘅。如果你會一路行街一路拍片嘅話咧，咁就唔會令到你搖到頭都暈埋啦。當然啦，除咗拍片之外，佢亦都可以用嚟影相啦。如果 selfie 咧就會變成咁啦。啱啱發現咗個小問題，就係其實啱啱開機嘅時間開咗半個鐘都冇，但係發現佢個機身咧發熱嘅情況咧都幾犀利。如果攞出去拍片嘅話咧，希望佢頂得住啦。我哋訂都係3蚊 Q。
呢幾段呢都係實拍實出，冇經過任何刪剪嘅。喺拍片嗰日呢，咁天氣唔係咁好啦，咁喺咁陰暗嘅環境之下呢，都拍到呢個效果呢，都算 OK 噶啦。最擔心嘅過熱問題呢，就冇發生過，不過呢，就有另一個問題啦，就係佢取電取得好快，實際上拍片呢，拍咗1個鐘頭都冇，但係呢已經冇咗半粒電啦。第時要出去拍片嘅話呢，應該要帶多幾個尿袋先夠啦。好啦，今日呢就分享住咁多，有咩有緣之後再見啦，拜。